好多人都知道巴菲特係可口可樂嘅忠實擁躉，長年都投資呢隻股票。但你又知唔知巴菲特細個就已經同汽水結下不解之緣呢？今日我哋就同大家講呢個故事。巴菲特喺11歲嗰年已經對錢同投資有份特別嘅執着。佢唔鍾意玩玩具，而係想以自己嘅本事去賺錢，證明俾人睇佢嘅諗法係行得通同埋賺到錢。當時巴菲特係住喺美國奧馬哈市，周圍嘅同學放學之後都去公園踢波玩捉迷藏，佢就成日踎喺屋企樓下，成日望住隔籬街雜貨店嘅人流，腦裏邊不斷係咁諗，點樣先可以穩穩陣陣賺到錢呢？有一次佢見到個雜貨店老闆忙咗成日，完全都冇停過手，但係好多街坊就問：夏天咁熱，有冇汽水賣啊？但係個老闆總係搖頭話：太忙啦，唔想再搞呢啲嘢。巴菲特見到呢個機會，即刻衝入店裏邊，膽粗粗同老闆講：老闆，不如等我幫你賣汽水咧，你畀返每支汽水嘅批發價我賣畀街坊，賺到嘅錢我同你分。老闆望住呢個矮矮地但係眼神好認真嘅細路，覺得佢幾得意，就隨口應承佢：得啊，不過你唔好搞亂檔噃。巴菲特聽完好開心，第二日就拖住個小木箱裝滿住汽水，擺喺雜貨店門口。結果頭1個鐘完全冇人同佢買。點解會咁？原來巴菲特喺成個過程中只係企喺度，完全冇出聲。街坊行過以為佢擺喺度係玩下，所以冇人理佢。去到中午，太陽真係好猛，巴菲特成件衫都濕晒，木箱裏邊嘅汽水仲剩下一大半。佢踎喺路邊，有啲眼濕濕。隔籬班幾個同學經過，見到佢咁個樣，仲笑佢：巴菲特，你做咩啊？扮老闆賣汽水啊？黐線嘅！放學唔玩，淨喺度揾錢，好悶噶。聽到同學嘅嘲笑，巴菲特完全冇反駁，只係喺度自言自語咁講：點解佢哋唔買嘅？係咪我冇講清楚？定係我擺嘅位置唔好？佢起返身，行返去雜貨鋪度問個老闆：老闆啊，點解啲街坊唔買我嘅汽水嘅？老闆一邊掃地一邊答佢：你淨係企喺度，人哋點知你買緊嘢啊？仲有，你個箱都冇寫價錢，人哋驚你貴，所以可能連問都唔想問啊。得到老闆嘅提醒，巴菲特即刻明晒，之後跑返去屋企嗰度揾張紙寫住凍汽水25仙一支，用膠水貼喺木箱上邊。之後佢又學啲街邊小販咁喺度叫賣凍汽水，解渴又好飲，只係賣25仙一支。果然過咗幾分鐘，有個伯伯行過就話：細路，畀支汽水我。第一單生意就係咁樣做成。當時巴菲特隻手都有啲震，將啲錢小心翼翼咁放落銀包度。之後嗰幾日，巴菲特仲諗到啲新嘅方法。見到街坊買完餸之後拎住大包細包，就主動上前問：婆婆，買支汽水啦，真係好解渴㗎。當佢遇上一啲小朋友嘅時候，佢就講：叫你阿媽買支汽水畀你啦，真係好凍好正㗎。就係咁樣，佢每日放學都買汽水，1個月落嚟，居然賺到12蚊。喺當時嘅美國，呢筆錢夠買一對新嘅波鞋，或者請同學食幾轉雪糕。不過令到巴菲特覺得最開心嘅唔止係賺錢，而係之前笑佢嘅同學，後嚟見佢買得咁好，居然主動問佢：巴菲特，可唔可以畀我幫你一齊買？我都想賺啲錢買玩具。巴菲特冇記仇，反而教佢哋點樣叫賣，點樣同啲街坊溝通。後嚟佢連同2個同學一齊承包咗附近3間雜貨鋪嘅汽水銷售，每日賺嘅錢比之前多2倍。
呢件事表面睇好似好小事，但對巴菲特嚟講可能受用一世。巴菲特從中學到，困難唔係死路，只要肯諗辦法，肯改變，就可以將冇人買嘅汽水變成人人搶住買。仲學到被人嘲笑係唔緊要嘅，重要係相信自己嘅想法，用行動證明自己。後來巴菲特成為股神，面對無數次嘅股市暴跌、投資嘅失敗，都係靠住呢份肯諗、肯改、肯堅持嘅態度，每一次都轉危為機，最後成為全球最有錢嘅人之一。